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CV Channel。今次又帶大家返大陸一天遊。第一站我哋就由福田口岸搭4號線，再搭9號線去夏梅林食午餐。向 D 出口對面就有一個公園嘅文藝區。我哋今日食午餐嘅餐廳就響呢度入邊啦。呢間餐廳一入去就 feel 到裏邊好有懷舊嘅氣息，好似就去咗民初嘅上海一樣，亦都可以 book 細房同朋友暢談。打完領卡之後，我哋都開始點餐。我哋點咗個雙人套餐，一開始嚟咗個茶點同埋好香嘅熱茶，啲茶呢仲可以免費添飲。之後就嚟咗2個好清新開胃嘅前菜，呢度嘅牛肉都整得好有牛味，亦都好嫩，呢碟辣辣地更加惹味。最後上埋呢個臘味飯就飽飽啦。嚟到2點幾，客人都食晒嘢嘅時候，店鋪就開始有呢個特別節目。店員放出煙霧，令到呢個餐廳好似架響雲之上嘅仙境一樣，真係好浪漫，好好玩。睇完之後，我哋就返去4號線，再轉5號線去坂田啦。一入門口已經俾佢好大隻嘅黑面琵鷺吸引住，而商場入邊呢亦都會有唔同嘅動物朋友等緊你噶，有位於1樓嘅 AR 鯨魚同蜘蛛，而蜘蛛隔籬呢亦都有個軍蟲館，長者係免費入場嘅。而上到2樓呢，亦都有個好得意嘅豹貓同埋獼猴，而去到4樓觀景台嗰度，亦都可以同呢隻雀仔影相。最後就係要介紹下呢個好似新加坡風格嘅中庭啦，有一棵棵嘅樹，着起燈嚟都好靚噶。除咗打卡之外，呢個商場亦都有唔同嘅遊樂設施，有 VR 啦，有遊樂場，亦都有個遊戲中心，活動十分豐富。我哋行入盒馬先生之後就食晚飯啦，嚟食呢度特色嘅粵菜。首先嚟咗個好好味，連殼都想食埋嘅乾燒大蝦，之後嚟咗個估佢唔到嘅冰川茄子，同埋好好味嘅蔥香大餅，之後就嚟今日嘅主菜古法燒鯽魚，佢樣樣海鮮都好鮮味，好吸引，好好味噶。最後食埋呢個甜品就大滿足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